呢個就係七叔，呢份就係七叔封俾我嘅人情啊！我就諗住請佢一個嚟嘅啫，點知咧佢就自己合府統整自己，成家就坐晒啊！好啦，你估下七叔做幾多錢人情啊嗱？唔使啦，估下估下500、2000、3000，唔使估呢一冊啊！睇嘢啦，撲你個街一嚿水，喂，細個嗰時嘅環境唔好啊，環境唔好，你隔世啊乜隔世你哋一隔世啊？金標，知唔知啊？啊！我哋鼓勵下七叔，銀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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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啦，大少少吓銀，哇，幾大個銀包你睇下，真係，哇，真係搭水啊，七叔，我哋一齊俾啲掌聲，七叔好唔好？多謝晒，多謝晒，你落翻嚟啦，七叔，多謝多謝多謝，咁先至刺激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咪大家玩得好過癮啊？不如我哋唔好俾佢停好唔好？繼續抽好唔好？好，就呢個。我舊同學傻仔聽，睇下佢嘅摸到，唔好咩嘅，唔好咩啊，摸，嗱，睇下嗱，兄弟情啊嗱，佢嘅人情就係幾多錢咧？蘋果日報呢個蘋果日報，